早晨啊，早晨啊，今日禮拜日啊，OK，我哋去Batu 18 Ulu Langat 食早餐啊，OK，食早餐飲薏米水。今日天氣好好，冇落水啊，after 落 the whole week already，so let's go。睇到個太陽啊，哇，好曬好曬。Take a photo。呢度係蘇埃拉楞，OK，要上去 Peres 嘅，OK。平時呢就係坐腳車嘅，而家呢我哋就坐摩多咯。邊度只係坐腳車㗎？哦，坐摩多 enjoy life，OK。哇！你睇嗰個天氣真係靚，前面有兩架摩多跛，應該都係會去同樣嘅路，我唔識去㗎，但係通常行呢條路就係去嗰度㗎啦。係Batu 14，或係Batu 18，或係上 Peres。SK 係邊一度嘅車啊？沙巴。喂，咩事啊？有咩蘇州啊？我行先啦。啊，呢啲咁公路啊，我哋講啊，早晨啊，真係一流啊，冇咩車，空氣好。OK，so 通常咧 weekend 咧，會嚟騎摩托啊，食早餐啦，嚟呢啲地方。so 我個仔通常都係會跟我嚟啦，因為佢都係好中意 enjoy 咁樣嘅 ride。早上冷風，又有冷風，空氣又好，我又可以食，呢個係最重，呢個係你嘅重點啊，有得食。左邊呢度呢，就係嗰個 Graveyard 啦，Graveyard 係嗰個咩啊？Nirvana。呢個係馬來人嘅呢個神，唐人嘅呢喺前面，要吉呢架車先。我都好耐冇嚟呢度咗，呢條路都唔知嗰啲路難唔難啊？以前佢哋講好難啊，而家可能整好啦。
啱鋪啊！你睇我嘅右邊，你可以睇到多少 view 啊！好靚啊！哇！今日真係凍喎，你睇嗰啲雲，我前面你睇到冇？嗰啲雲，哇！我的，還有這個國車，左邊呢就係Bukit Hantu，上Bukit Hantu。馬騮，哇！我就要拍呢一度啊，我要影相，打卡。OK，我一度先。唉，哇！睇到冇？之美，下來文。